Hello，我係 George，我而家喺 Aston University 讀緊 Quantity Surveying。我係上年2024年9月嚟到英國嘅，咁就係透過 BNO Visa 嚟。咁點解想過嚟讀書就係因為想睇下出邊個世界，同埋覺得喺英國讀大學可以讀啲更加 practical 嘅嘢。因為我覺得呢一科無論喺香港同埋喺英國都可以有好大嘅空間，因為兩個地方都有好多發展。例如英國伯明翰有 HS2， 香港亦都有好多基建。其實 quantity surveying 係啲咩咧？就係類似一個測量或者一個建築嘅會計師。咁我哋就係負責計唔同設計或者唔同建築要嘅成本，同埋就唔同嘅法律啦。咁我哋呢一科咧都要讀一啲商業嘅課程啦，都要讀一啲 law 有關嘅課程。咁其實我覺得喺我呢間大學讀咧都幾好嘅，因為大家個氣氛咧都好認真上堂啦，同埋都係好職業導向嘅一個科目。我覺得 Aston 呢間學校都係非常之咁 practical 啦，係因為喺好多我哋課程之中咧，我哋都要學一啲點樣建立人際關係啦，點樣喺職場上面去揾工嘅方法。例如我哋會教點樣做好一個 CV 啊，點樣去做好自己一個 LinkedIn 啊，同埋我哋有完咗 Year 2之後，我哋都會有 placement year，咁學校都會有資源幫大家揾工，咁樣就希望就喺實際應用學翻嚟嘅嘢，咁就先畢業咯。我點樣揾到 AAS 咧？係因為我有其他親戚都係用 AAS 呢個升學顧問啦，同埋我學校有好多關於 AAS 嘅 leaflet， 所以我哋最後就揀咗 AAS 就幫我哋咯。咁喺幫我哋嘅途中咧，就我哋嘅教育顧問建議我哋可以申請 BNO Visa 啦，咁就可以留喺英國就耐啲。咁佢都好一步一步咁樣教我哋要準備啲咩文件啊，要幾時申請啊，咁樣咯。